好，請同學咧留意揸弓嘅姿勢，手指公喺背面呢個地方，食指、拇指、無名指全部要揸實，咁就保持住一個平衡嘅狀態，係一條垂直嘅打橫嘅橫線，係啦，水平嘅橫線，係，咁就揸一陣間，大概1至2分鐘，睇下會唔會跌落嚟。咁就留意手指尾一定要係 hold 實用力嘅 hold 實支弓。如果揸唔到咧，可以盡量捏實佢，唔跌落嚟都可以，但千祈就唔好咁樣垂落嚟。垂落嚟咧就絕對係錯誤嘅姿勢。咁請同學留意食指同尾指會唔會係有用力？如果係手指尾冇用力咧，就好容易會咁樣垂咗落嚟。咁同學就留意呢一個揸弓嘅姿勢，大概揸1分鐘至2分鐘左右。留意下支弓固唔固定，如果係可以長時間 hold 住唔跌落嚟就可以。咁拉弓嘅位置就喺呢度嘅，一定要同指板係成平衡嘅水平，唔可以太過斜。咁就留意係我哋只係會學 D 弦先，同埋 A 弦，係需要小心睇清楚有冇拉錯弦，就淨係用隻眼去觀察就得㗎啦。好，再嚟一次。唔需要心急，每一條弦係放好之後慢慢拉嘅時間唔可以過度用力，係慢慢咁樣去推動支弓就可以啦。好，停好，好，再停好 D 弦，好，停好 A 弦。就係呢個動作，咁反覆大約做5次左右就完成一套練習㗎啦。